多謝主席。嗱，局長嚟呢度咧就提出呢個創新及科技局嘅願景啦，係嘛？咁就有4項成功因素，有9大即係呢個任務或者工作或者研究發展方向一大堆，嗰啲我哋就叫願景啦。大部分都係假大空㗎啦，係咪？一般嚟講就咁，但係咧，即係咪有個創新及科技局就可以推動到呢啲工作咧？咁呢個我哋就梗係唔同意啦，係咪？咁但係米已成炊啦，咁啊莫乃光好經辛苦先排除萬難爭取到呢個創新及科技局成立，咁佢對你梗係會有多啲要求啦，係咪？咁我哋嘅睇法就係喺現階段政府嘅相關政策，同你頭先講嗰啲嘢，嗱好多都喺度做緊，有啲係做得唔夠啊。你話推動科研合作就係咩呢？我哋繼續積極推動同內地及國際夥伴機構進行合作。推動再工業化咧就咩咧？就研究發展一啲適合以香港為基地嘅高增值工業。推動本地使用本地科技產品服務咧，就係推動使用本地的創新及科技產品服務，進一步為優質產品服務咧提供推介參考，同埋作出優化建議。嗱，呢啲老實講咧就係真係空泛到不得了。實際嘅情況就係你睇到啲企業佢哋需要嘅，譬如話稅務優惠啊、營運補貼啊、低息貸款啊、廉租土地啊，呢度好具體嘅喎，大佬。你講呢啲9大任務嘅時候，或者9大方向嘅時候，你提都唔提嘅喎，咁啊？喺而家現有嘅基礎上邊嗰啲補貼咧，即其實而家企業全部唔滿意嘅，係咪？咁我諗你都好多機會同佢哋傾，你都好清楚嘅。即係關於你而家講緊嘅嘢，喺過去或者現在或者未來。喺好多場合同學界即係業界咁都經常好細密咁樣去討論呢啲咁嘅問題，具體而微。今天嚟到立法會，咁即係我哋作為一個即係民意機構，負責監督政府嘅施政，我哋對你嘅要求咧，相對就一定係比呢啲業界或者學界仲要高嘅，係嘛？歸根究底就係政府要改變成個嗰個管治嘅思維，包括個理財哲學，係嘛？呢啲咁嘅守財奴嘅思維咧，就永遠解決唔到問題嘅。嗱，香港嗰啲所謂業界或者科技嗰啲公司咧，大部分都係中小企嘅規模，係咪？好多公司連生存都成問題。喂，你香港如果有個微軟，係嘛，佔咗全美國人哋個生產總值一個相當大嘅比例，係咪全個中國加埋嗰啲所謂科技大嘅嗰啲產業，加埋都未有佢呢個咁嘅所謂產值，係嘛？咁人哋使乜你補貼啊？嗰啲係嘛？佢就係補貼你第二啲人添啊！但係你喺香港多數都係啲中小企，係咪？佢生存都有問題，更遑論發展，係咪？如果你話真係銳意要發展科技，第一件事你就一定要輔助呢啲咁嘅中小企業，補貼係嘛？土地租金嘅優惠係咪？一定係要做呢啲嘢，稅務嘅優惠。喂，你諗都唔諗呢啲方向，咁點樣幫佢啫？係咪？而家你講緊啲嘢唔使你都做到啦，個個都做到啦。邊個做唔到啫？現階段政府做緊好多，不過問題個成效同埋做嘅即係嗰啲業界會唔會滿意？對呢政府嗰個即係輔助啊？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問題啦，係咪？嗱，你話會繼續透過投資研發、現金回贈計劃、企業支援計劃、科技園、科技企業投資基金等等不同嘅計劃，一大堆啦，係咪？嗱，呢啲就係我頭先所講嘅，都係現有嘅政策，冇呢個創新及科技局都做到嘅。呢個創新及科技局構思到而家，搞咗3幾年都冇一啲具體嘅計劃嘅，係咪？好啦，文件有提到呢個瑞典卡羅琳醫學院喺香港成立首個海外科研基地，專注呢個生命科技同埋再生醫療，仲有麻省理工學院又成立一個喺香港一個首個海外創新中心。好啦，我想問下你，喂，對香港咩幫助啊？你話俾我聽。除咗話威啊，咁有個麻省理工學院有個瑞典卡羅琳醫學院，仲有香港啲闊佬磅水嘅，一陣間長毛會問你㗎啦，係咪？係黃毓民議員因為時間夠啦。喂，你係益咗啲內地嘅研究生喺香港嘅研究生或者益咗內地啲所謂學術機構又好，乜都好，對我哋香港有咩幫助先？